大家好，我係聰 Sir，歡迎收聽得閒飲啡呢個節目，會同大家超住咁講咖啡經。喺開始之前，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最緊要嘅係沖定杯咖啡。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得閒飲啡嘅第8集啊！咁今日呢，都係會有嘉賓嘅，咁呢個嘉賓呢，就係同我一齊去考過 Q 啦，一齊去老撾做過咖啡評委嘅 Rocky 啦。你好 ，Rocky。係點啊，大佬你好。咁今日同 Rocky 傾啲咩呢？其實我相信好多學生揾我上堂嘅時候呢，都會成日都問我一個問題，就係阿聰 Sir，我而家入行有冇機會啊？咁有時聰 Sir 都有啲尷尬遇到呢個問題，就好似如果 Rocky 問我，如果你仲係學生問我嘅話，都會有啲尷尬，就係因為通常呢啲學生其實佢後生啲嘅話呢，我會同佢講，喂，你後生你唔使驚啦，你即刻入行啦，因為既然你中意咖啡嘅話，你趁呢個時候就去學啦。咁但係有啲學生其實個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啦。咁邊個啊？即係例如我前面呢個 Rocky 啦。咁佢同我講啊，聰 Sir，我有冇機會入行嘅時候呢，我都會話啊，其實你係咪真係願意放棄而家嘅人工，而家呢個待遇去做咖啡呢個相對上辛苦啲嘅工作呢？咁樣樣。咁 Rocky 你當時係點解會入行嘅做咖啡？首先咧，其實好多嘢咧，人生就唔係你自己揀得到嘅，因為你以為自己有得揀嘅啫。咁我嗰陣時其實做過，其實我前半生啦，即係做過好多唔同嘅職業啦。咁有做，因為我讀 engine 嘅自己本身，咁做過 engine 嘅 sales 啦，咁又有做過醫療嘅嘢。咁醫療嘅行業，例如牙科嘅行業嘅 sales 啦，咁亦都做過一啲手術室入邊嘅 sales，咁直頭係真係走入個手術室嗰度去睇住啲醫生做手術嗰種咯。咁係啦，跟住輾轉，跟住自己都有開過公司嘅，咁就開咗間牙科嘅公司。咁跟住去到疫情啦，疫情咁就真係冇生意啦，咁就執咗佢啦，執咗佢咁我冇乜嘢做。咁嗰陣時我又之前有養開隻狗仔嘅，咁又走埋喎。咁跟住哇，人生覺得突然間冇乜寄託，冇乜寄託啦，大把時間啦，咁啊揾啲書讀下，咁同埋嗰陣時就立咗啲法啦，咁就呢度唔講得㗎，呢個而家好多嘢都唔講得啦，咁就想有諗過真係移民走嘅。咁就揾啲手藝學下啦，咁啊咖啡係自己一路都中意嘅，但係又冇乜真係去上過堂去學嘅。咁啊第一個上嘅咁梗係上網抄下啦，咁梗係 SCA 啦，SCA 係一 search 就 search 到係全球認可啊，唔係仲有另一個嘅 City and Guilds 就英國嘅，係啦，英國搞嘅機構啦，咁都係關於咖啡。咁我就都有諗過，真係去外國嘅時候揾唔到嘢做點啊？做咖啡咯，即係做咖啡咁做個 barista，咁甚至乎有錢嘅咪開間咖啡鋪仔咯。係好多學生佢哋一開頭喺 Covid 嘅時候揾我上堂呢，當然啦睇得出佢有咁上下年紀，同埋都個身家呢應該都可以支持住嘅時候呢，即係唔係咁受揾工開飯嘅時候呢，佢都會同我講就話希望學翻門手藝，咁就叫做即係好似學廚咁樣啦。嗱，你可能你香港你話你做文員就得啫，咁外國可能唔需要噶嘛，唔請你啊，請啲噶嘛，即係可能你又唔熟當地嘅文化咁樣，或者可能你做翻啲香港就話專業啫，咁但係可能你就算你律師都好啦，你去到英國咁嗰啲法律唔係一定 apply 到噶嘛，機會，所以就但係你一啲手藝嘅，譬如做電工、水工，就複雜啲啫。咁但係你做咖啡師或者做廚師咧，可能真係相對上咧，就你肯花時間去練習咧，係會做到嘅一件事。同埋嗰陣時係啦，我都有諗過一個問題，就係有間大型嘅好大型全球嘅咖啡鋪，咁其實你喺香港做過。咁其實佢個廚房啊、入邊啊、休息室嗰啲都直頭一模一樣嘅。即係Starbucks啦，係咪？係啊，嗰間啦。咁其實嗰陣時
我學咖啡啦，咁我都有導師同我講過，哇！你去即係去落巴企下啦，咁落巴企下嘅時候就真係可以埋到機做嘅，咁就嗰啲大型連鎖店咯，咁都係嗰幾間啦，香港。即係你一開頭你就上網 search 啦，咁就然之後就學 SCA，咁即係你學咗 SCA 嘅 barista skill，係跟住就但係你希望揾到實踐嘅機會，係啦。咁其實呢個都好。呢個問題都係好尷尬、好棘嘅問題，就係唔尷尬係你唔尷尬，但係請㗎。當時你幾廿歲都請啊！冇錯，呢個係好好，因為咁啱，可能你自己嘅業務可能停咗一陣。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諗下，如果啲人已經翻開 full time 嘅話咧，係咁其實佢哋 apply 啲工作同個 manager 講，我真係淨係可以俾到 part time 嘅間你覺得請唔請咧？都會請定係？都請㗎。都會請，因為你真係好缺人。係啊，因為你諗下嗰陣時，疫情期間啦，咁我係連 interview 都冇 in 嘅，係網上 interview。哦，即刻成功啦！跟住我係求其到我連我屋企附近嗰度有間 Starbucks 我都唔知，因為我平時唔去飲啊嘛。咁係啦，跟住我 interview 嗰陣時，佢問我：誒，你做乜要報去第二個區嗰度啊？跟住我話你主頭㗎咁。係咯，跟住我話唔係喎，你屋企樓下咪有一間咯。跟住我話係咩？咁樣都請我。我嘅年紀係阿聰 Sir 嘅差唔多 double 噶啦，係生得我出㗎，係啊，生得出，絕對生得出噶啦，因為係咯，咁但係咁都請我，個樣又係咯，冇講樣先，我哋冇先先，咁哇，都幾有趣喎！即係其實只要其實你我哋咪叫不恥下問咧，只要你夠膽啦就主動 apply， 其實就算可能你 M 係一啲真係精品啲咖啡店嘅話咧，但我覺得你可以試下先，你可以試下 Starbucks 先，即係叫做了解一下咩叫咖啡先，俾人了解一下先，俾人去遊論一下先。係啊，因為呢個鋪頭嘅特別之處就係佢哋好中意會用鬧人嘅方式嚟去教你嘅，咁啊好多。可能你嗰間啫係嘛？誒唔係唔係，我都以為係初頭係我嘅問題喎，咁以為即係自己樣衰間嘅問題喎，咁跟住原來聽翻其他師兄嘅講嘅嘢咧，就原來佢哋都係啊，佢哋一路嘅教法都係咁樣噶，即係唔同鋪頭都會用比較直接了當嘅。係咪因為係外國文化？唔肯定，即係但係佢仲要係因為 Starbucks 係因為上市啦，咁佢哋真係外國可能會分咗啲股份啦，咁就互相稱呼為大家為 partner 咯，拍檔定伙伴。咁呢個係叫做一種 HR 好伙伴，大家喺度互相攻擊嘅伙伴。冇再講得咁深入啦，OK， 係啦，要就住。不過冇人聽㗎嘛呢個節目，唔係有人聽嘅，OK，都有啲人聽嘅。喂，咁好得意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即係你講起你翻 Starbucks 嘅事啦，咁我會見識到你係由呢個讀咗證書先，已經要用一嚿錢啦。係。咁然之後咧，你就希望part time 或者可能叫做半 full time 咁樣咧，就翻個 Starbucks 了解一下其實做咖啡師嘅過程。係。咁好啦，咁其實即係啱啱阿 Rocky 都講啦，如果大家真係你人到中年，你都唔使咁害怕自己冇人請嘅。只要你真有學過咖啡嘅證書，唔使學過咯。我其實都話唔一定要嘅，唔使學過，因為可能你翻一啲工作可能有就都唔一定需要咖啡嘅證書啦。可能因為 Starbucks 其實佢都希望係有個人喺度，佢自己有好多 training 嘅 program。係啦，佢會俾好多片你睇啦，跟住啲好多唔同人會教你唔同嘅方法。呢個係啊。夾餅啊、焗餅啊、洗嘢啊，係啦，開鋪啊、閂鋪啊等等。頭先有一樣嘢我想補充翻就係，你話讀書使好多錢嘛？嗰陣時SCA 嘅 program 好特別嘅，就係你讀完中班，你要隔3個月之後先可以報高班噶嘛。咁我成日都同人講笑就係話，嗰3個月咪俾你我嚟做 part time 咯，每個月你賺翻3幾千，咁就差唔多啦。咁就又3個月之後又夠錢可以去讀高班。OK， 其實呢個都係另一回事啦。咁呢度就見到阿 Rocky 佢自己入行嘅
前半段嘅經歷啦，就係佢開始會揾啲工作去睇下可唔可以適應到呢個市場，適應到呢個工作嘅。唔係好耐咋，2年到啫嘛。2年前咯，即係前後後都做咗2年。哦，冇，做咗個零月啫。個零月，哦，跟住，因為俾人成日啊，咁跟住就有人唔鋸啦，咁咪揾下第二啲，諗住學嚟話齋揾啲鋪仔做下嘛。咁你有冇揾過咧？咪揾咗嗰間咯。邊間啊？嗰間跟住我求其上網 search，我又懶。嗰間係啦，跟住呢個真係唔可以講，呢個真係呢個唔可以講，好唔講係啦。咁跟住就輾轉就做嗰間，但我冇落到鋪做啊。係喎，依間咁要講下喎，依間即你可以唔開名啦，我就唔可以開名，冇得開名。但係會唔會其他人都估到？識你咪知咯，唔識你應該係希望到時冇咁出名啦。我唔知啦。咁其實依家你係即係可能你 Starbucks 係做前線工作啦。係。咁樣你可唔可以總結一下，其實你你覺得前線嘅咖啡師啱唔啱你做咧？唔啱。唔啱，點解咧？辛苦咯，辛苦啊！呢個都係一件事咧，就係想從事咖啡業嘅朋友仔，千祈唔好怕辛苦啦。係啊，今日我都有同啲其他人講，即係辛苦啊，真係辛苦。因為嗱，你一間咖啡鋪開，我當你6點幾啦，咁你早起身啦，你早1個鐘頭去開鋪，好正常啦。咁5點幾落到去喎。咁如果就算你屋企樓下，咁你都要5點起身，跟住衝落去啦。係咯。咁第一工時長，跟住飲食業嘅通病啦。由你講緊真係5點起身，一路踩到可能起碼都食完個 lunch 啦，即係3、4點啦，放你工啦。咁跟住有時夜更去到間鋪頭，其實都係可能7、8點到，跟住又要洗嘢，洗嘢係佔你咖啡沖咖啡嘅一半以上，因為其實大家冇諗住真係沖咖啡先係你嘅，係真係諗住沖咖啡。係啦，其實你係要洗嘢㗎，呢個係好多人我成日都同佢講嘅嘢咯，即係成日同佢講嘅嘢，你要預備定要做嘅嘢咯。同埋洗嗰啲唔係簡單嘢喎，即係有糖漿啊，有污糟 cream 啊，奶啊，跟住譬如你 Starbucks 嗰啲啦，好多餅啦、餅碎啦、牛角包啦，係啊。我想問你之前有冇？你未做咖啡之前，你知唔知咩叫隔油池啊？而家咪即係未做咖啡師之前係冇接觸過隔油池。好多好幸福嘅朋友仔都係未知咩叫隔油池嘅，即係我唔係歧視你哋唔知啊。你形容下。係啊，而係你哋真係幸福嘅，因為你哋可能你生長過程中，sorry 啊，生長過程中，即係可能你長大過程中咧，其實就屋企資源好豐富啦，唔需要去到自己返 part time 去幫補下自己嘅生活費啊，咁可能你哋就唔知道咩叫飲食業，咩叫隔油池啦。咁隔油池就係一個水槽，咁就負責去阻隔住一啲啱啱阿 Rocky 講嘅 cream 啊，一啲比較上牛角包碎啊，用唔到落水嘅物質啊。咁佢就佢會儲埋一缸喺入邊嘅，即係去水槽度浮下咁樣。咁其實咧，如果你真係定期清洗咧係 OK 嘅，個臭味係會最低嘅。但如果可能你嘅 routine 係一個禮拜洗一次嘅話咧，咁你洗嗰下咧係一個禮拜洗一次。我有啲係咁樣。我哋係日日洗啊，但係因為你哋係飲品鋪，一定會日日洗。哦。但係我以前翻哈根達斯嘅時候咧，開名添 OK 嘅。我哋翻哈根達斯嘅時候咧，佢哋係一個禮拜揾外判去洗嘅。但有時有一次我試過真係個隔油池咧 overload 咗，係咯，自己去洗，哇！我係一打開咧，我係乾嘔咗幾下先啦，係，然之後真係唔係好誇，真係唔係同你講笑，要用個紙巾塞住個鼻哥窿去清嘅，你一定要用口呼吸，係，如果唔係嘅話，你一定會想嘔咯，因為我哋有雪糕，我哋有朱古力醬，我哋好多啲奶類，即係你發酵啊，整個芝士咯，即係就算你幾愛食芝士嘅人咧，都頂唔順。係啊，嗰個形象化啲就好似你打邊爐有啲泡泡啦，係啦，即係你咁，但係佢唔係你平時打邊爐咁少泡泡喎，即係唔係你阿媽煲湯幫你潑啲渣啊，而係佢係真係一嚿咁樣，好似咩可以筆到出嚟，真係似一個未成形嘅芝士嘅嘢，係啦，跟住唔好再講啦，仲要再撈啲底入邊嗰啲嘢咧，得，唔好再講，唔好再講啦。唔係，
如果聽都搞唔掂嘅話，咁真係我勸年輕人真係唔好諗。年輕人你可以嘗試下，係可以嘗試下。咁但係如果你人到中年，你除非真係好熱愛咖啡啦，其實你都真係好難放棄你而家相對上人工較高、待遇較好嘅工作，而去從事咖啡或者從事飲食業嘅。係呢個我唔係話你哋唔得，而係未必嘅，而係睇下你本身揾開幾多啦。咖啡師都有萬零蚊一個月嘅，當你唔差啦，即係當你人到中年。唔係我差唔多啫，我同一個咖啡師嘅人工差唔多。你嘅例外嘅，OK。OK，我係例外。咁偉業就 sorry，唔緊要啦，唔緊要啦，講唔開名噶嘛。咁阿 Rocky 就去咗 Starbucks 度做個前線啦。咁之後你下一份工係幕後啲嘅喎。係啊，咁幕後啲又啱唔啱你做咧？係一個炒豆工場嗰度幫手嘅。其實我就原本係諗住報嗰個去一間企吧嘅。咁跟住佢話：咦，唔係喎，我哋炒豆工場嗰邊要人幫手喎。咁話你都讀過下啲咖啡啦，咁識啲嘢啦，咁去幫手啦。咁咪去咯，咁咪冇乜所謂。其實我因為其實咖啡嘅炒豆工場嘅工應該仲難揾啦。如果你話企吧嘅，其實仲多選擇啦。因為佢哋好少會即係好明顯咁出 ad， 仲要係請 part time， 而啲時間又啱喎。咁幾正喎，咁咪去試下咯。咁其實係好玩嘅，因為嗰陣時都有讀過下 sensory 啲課程啦。咁即係 SCA 其中有一 part。係叫 sensory， 叫感官嘅訓練啦。咁好多時我哋炒完豆之後就會做 cupping 啦，即係我哋會試嘅咖啡個風味。咁譬如炒完穩定啊，炒完出嚟可能幾個 batch 嘅咖啡會唔會有好明顯嘅分別啊？會接近啲嘅，係啦，會做明顯分別。咁有冇地方辛苦嘅呢度？即係辛苦就其實要啲力嘅，因為你諗下你炒豆嘅時候其實。唔係太啱女仔做嘅。我唔盡你咁樣歧視。因為我驚整親。其實都係嘅，呢度唔係歧視，呢度係真係大家嘅優勢唔一樣啦。係啊。因為其實講真嗰句，企吧嘅 barista 咧，都幾多係女仔。係。因為始終女仔即係一個靚女沖咖啡俾你飲，你都開心啲啦。但係佢如果企吧嘅話，你最勞損啦。其實都係聽粉嗰個動作啫，而家有埋啲聽機自動，其實都唔會話太辛苦咯。但係你炒豆一嘢懟上去，你最少都幾 kilo 啦，10 kilo 咁樣懟上個炒豆機度，唔係個炒豆機唔係放喺台面咁細部喎，係真係一個人咁高啦，係啊，成個人咁高咁樣要抬起，譬如你當10 kilo 啦，10 kilo 嘅桶射豆，跟住。倒啲豆落去，所以其實呢個係要啲體力嘅，都會勞損嘅你膊頭位。跟住咖啡啊，有啲麻包袋啦，一袋最少都30 kilo 啦。係啊，因為係重嘅，可能60 kilo 一袋。所以其實通常其實自己都好難去一個人去搬啲生豆嘅，我一定要有同事一齊搬。係，即係可能以前咧就。好多都係60 kilo 到69 kilo 一袋嘅，而家有人性化啲啦，就30 kilo、35啊、35啦。咁其實30到35咧，我都可以一個人去 handle 啦。咁但係如果你60咧，即係其實你係一個人係你係好難搞啊！你淨係搭咗落地，你想動翻起去攞豆，好傷腰啊！呢個動作係啊，所以其實對要補翻腰神係對男仔咧就真係。着數啲咯，但係對女孩子去搬咧，真係唔好意思啦。可能你哋真係可能你30 kilo 嘅有女仔做嘅都做到，但係真係好辛苦，真係咁。你覺得如果俾你揀翻咧，你即係你而家你唔係做呢兩飯嘢啦，冇得揀啊都。如果有得揀咧，你寧願去企吧定係寧願去做炒豆咧？炒豆嘅，點解咧？好玩啊嘛！好玩即係你覺得你中意去試唔同咖啡豆，可以係啦。OK， 但係你覺得企吧你唔想企係因為主要係都係因為辛苦啊。其實個辛苦程度仲辛苦過炒豆，因為炒豆係力嘅，因為其實有好多時間係唔使嗰個壓力咧，係你企吧嘅時候咧，會有人望住係。幾廿人望住你，尤其係譬如星期六日嗰啲時候咧，
有啲人買完即係俾完錢啦，嗱你諗翻你去買咖啡，你俾完錢，跟住又點啊？行去攞咖啡嗰度望等你係啦，望住個咖啡先沖咯，係啊，跟住你沖得唔好，或者你啲同事覺得你沖得唔好，點啊？喺個客面前倒咗你杯咖啡，哇！係啊，即係咁當住個客面前去，你試過？有，一定有。OK， 哇！係啊，哇！咁跟住你自己冇晒信心啦，係咪先？啊，即係手震啦，跟住你再點樣沖杯咖啡，沖得幾好飲都好，啲都會覺得先入為主。個客都會覺得喂，你唔掂喎，你唔掂喎咁樣。跟住90幾人望住你，跟住你嗰啲 partner 又望住你，個客又望住你。你都幾洗腦啊！都仲嗌佢哋 partner。係啊，partner 嚟嘅，一世 partner。咁咪係咯。哇！咁即係其實好玩㗎，即係都係一個經歷嚟嘅。但倒翻轉咧，如果係我揀，即係沖水我自己揀咧，我真係想企翻巴，企翻巴嘅我自己。因為你可以啊，你仲有大把條件。始終沖水都係中意啲客見到杯咖啡好飲啊，即係有冇杯咖啡好飲，而係又係我沖，我會好開心咯。咁首先你要揾到間咖啡鋪嗰啲咖啡好飲先得。呢個可以講嘅，可以講㗎，係啦。嗰間嘅咖啡就咁唔一定嘅，即係我係中意有人欣賞我嘅手藝嘅感覺嘅。係咁就同埋企吧，你可以同人傾下偈，係開心嘅。即係呢 part 係開心。我回想翻我自己真係開始做咖啡生意之前，我係即係就算我係喺哈根達斯沖咖啡咧，我都覺得好開心。係。當然啦，咁人大咗就要更加之多嘢要去嘗試咁。當你孭住多啲嘅事務嘅時候，咁就可能你又翻唔到轉頭啦。係啊，譬如有啲客係真係熟客咧，你會見到佢成日過嚟啊，你認得佢啊，記得佢叫咩名啊，窩心嘅感覺。佢亦都會記得你叫咩名，因為你會有個牌仔寫住 Rocky 咁樣噶嘛。咁其實係好窩心嘅個感覺。係啊，咁會譬如佢哋會有啲特性啦，可能佢中意落砂糖嘅，咁你已經係執定啲砂糖出嚟。佢行緊埋嚟嗰時，你已經搣定啲砂糖倒落個杯度，沖啲乜嘢咖啡俾佢，佢已經知道，你亦都知道佢中意飲乜嘢，係啦，所以係嗰種感覺又唔係即係其他工作可以即係可能你以前嘅工作比較死板少少啦，相對上都係嘅，冇喊。咁喂，好啦，咁其實你都叫做好好彩啦，睇翻你嘅經歷，叫做一讀完個 course 就叫做有機會嘗試到翻前線啦，同埋翻幕後工作啦。大家記得啦，唔好理自己幾多歲啦，你真係想入行嘅，主動去 apply 啦。係啊，我覺得其實就算呢份工，就算係 Starbucks，可能唔係話好專注喺咖啡嗰度，但唔緊要，起碼你可以了解到咖啡呢一行呢個氛圍，個辛苦嘅程度，同埋適唔適合你咯。咁如果你可以用一個比較低啲嘅成本嘅，同埋低啲嘅時間成本情況下去嘗試到知道呢啲答案呢，其實對你係有好處嘅。係啊，試一試無妨，因為其實冇乜成本啊，你仲有錢收添，佢仲會幫你供 MPF 啊，仲有啊，唔知做滿幾多個月呢，佢會有啲嗰個集團嘅飲食餐券俾你啦。等等啦，好多講嘅，都幾多都知道知道啊，三不齊心嘅呢個可以講嘅。係啊，跟住去食嗰啲美心嗰啲餐廳，好似唔知8折定85折嗰啲咁就。但有 quota 噶嘛？有 quota 嘅咩？我唔知，我冇做過 Starbucks 啊，唔記得啦。我聽佢 apply。總之嗰個折頭好似冇 quota 嘅，咁但係就嗰啲 coupon 而家有 quota 啦。係啦 coupon 唔知一個月俾幾十蚊俾你。哦，真係一個好有趣嘅分享，幾得意㗎。咁大家聽完阿 Rocky 嘅分享咧，大家真係無論你係幾多歲都好啦，真係有意去投入呢一個咖啡行業咧，絕對無任歡迎嘅。不過係首先要去了解下先啦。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我哋會再同 Rocky 講下佢而家。咁快下一集啦？係啊，我哋一請嘉賓咧，至少錄2集噶嘛，係咪先？係，我應該錄10集都仲可以，仲有大把貨，大把貨係嘛？係啊，好，等你慢慢好啊，逼出嚟啊，到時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因為我覺得都錄咗好耐咧。